好多裝修業主以為廁所咁細，留2、3個電掣位就夠，點知開工嗰陣，設計公司話要預5至6個位，到底真唔真？今日同大家拆解廁所呢啲電掣位究竟去咗邊。第一，熱水爐，電熱水爐要用電，呢啲大家都知，但係原來煤氣熱水爐都一樣要預留一個電掣位喎，因為而家新式嘅煤氣熱水爐係用220V電源嚟做一個電子嘅點火。第二，抽氣扇或者浴室寶，好多朋友都問窗口空間有限點揀好，我就建議裝浴室寶嘅。浴室寶有冷暖風、抽濕除菌等功能，咁相比起單純抽異味嚟講，廁所個霉菌係更加令人困擾嘅。第三，智能座廁，需要喺馬桶嘅側邊，離地大概係300mm預留一個擦鬚位。咁呢度都提一提，叫師傅做多一條淡水喉，因為原本嗰條鹹水喉淨係攞嚟做沖廁用嘅，就唔好攞嚟洗屁屁啦。第四，預留一個擦鬚係俾你風筒吹頭或者電動牙刷叉電咁樣嘅。呢個台面擦鬚記得離開個水源1米至好嘅。第五就係燈光啦，燈光都係建議做翻2組，一組係天花嘅主燈，另外一組係鏡櫃嘅氣氛燈。加埋數，一個好用嘅廁所都要預5至6個電掣位。下一集同大家拆解客飯廳電掣位。